咁樣咯。testing， 聽唔聽到？1、2、3、4，1、2、3，1、2、3，有冇聲？冇聲，完全冇聲。而家有冇啊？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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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Hello， 聽唔聽到？聽唔聽到？聽唔聽到？會出街嘅，會出街嘅，好似。我諗要反轉個燈號，我哋睇到。好得啦。你行開先嘅。陣間會係主持。你哋坐啊，你哋坐。佢表示咗佢係你哋坐。哦，我哋唔使輪流入嘅。佢安排到4張凳。我哋可以坐晒喺度。好啊。可能佢企一企隔離。因為你哋講嘢，不過因為有得較高矮，你較高。因為得半個鐘，因為翻翻都有啲時間，咁所以都係嘢先。好啊，咁我哋再行入啲啊，好啊。就咁啦，我行翻上去先，係咪坐得低啊？坐得低啦。啱揀個位先。係啦，揀個位。陣間都會有主持。呢個735歲咧，但係佢中間可能做啲introduction，即係可能介紹翻你哋，可能都係將時間處理嘅交翻俾你哋。哦，好啊，好啊，我哋其實自己係咪你係主持啊？對，主持應該係。係都做。哦，OK。簡單嘅介紹下。好啊，好啊，好啊。邀請到幾位咁樣啦，然後之後會有 Q&A 嘅。好啦，如果現場有關於請問嘅話。啊，係啊，係，我頭先都想問 Q&A。係咯，咁好啊，好。係喎，佢哋會可能有 Q&A。我坐喺度會唔會擋住嗰個牌㗎？將唔將我哋成個嘢搬過少少？咁我哋褪過啲。我搬咗下。Hello， 朱總你好。咁我咧陣間咧就會喺側邊咧就會話，今日我哋閱讀半小時咧，好高興邀請到你哋過嚟做我哋嘅嘉賓啦。咁我就會話事不宜遲，將會台交翻俾你哋㗎啦，係啦。定係你哋都想我同你哋有啲互動或者點？隨你。OK 啊，係啊。可能我就先俾你哋講解下點解會入，我就會話都事不宜遲交個台俾你啦。咁我哋都想知道點解你當初會有呢個 idea 去寫呢一本書先，咁你哋就自己 freeform 去 OK 先。咁等我哋有個你哋自己 freeform，自己 freeform 好啊，冇問題啊。咁我就會話。你係咪想跟我哋個 flow？係啊，介紹我哋開始。好啊。即係咁啊，跟住翻轉我就話今日好高興邀請到你哋嚟做我個嘉賓啊！咁我事不宜遲將個台交翻俾你哋啦。好啊。好 OK。咁最尾 Q&A 就係咪邊個同事係你幫手定係？同事會喺度嘅，係啦。好啊。係啦。因為我哋就係得2支咪嘅啫，都 sorry。我哋自己傳得啦。咁嗱，我先攞住你一支，我就開個場先，係啦。咁你哋 ready，我就開始啦。唔該晒。開始緊嘅，各位，我哋大家保持呢個長鏡嘅笑容。你想坐得靚咧，就唔好坐晒張凳度，向前少少，你個背係個半個 pat pat，總之有隻腳擦地下，一定靚嘅，得未？好熟喎。OK， 大家好。OK， 直播間嘅朋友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咧閱讀半小時咧，好高興咧邀請到我哋身邊呢堆作者喎，咁我咧都好高興邀請到你哋嚟帶你哋嘅新書啦，低谷自教心理學嘅。咁啊，事不宜遲，我將個台咧交翻俾你哋嘅。好，各位。好，首先非常之多謝一本讀書會啦，同埋萬里機構啦，讓到我哋今日咧可以喺呢個平台之下咧，同大家分享我哋嘅新書啊，係啦。咁首先介紹一下先，咁我咧係輔導心理學會嘅主席彭兆之 Gigi， 今日咧好榮幸咧又帶埋其他同事，我哋一齊咧去進行呢個新書分享嘅。咁呢一位咧係輔導心理學家阿飄啦，一陣間都會介紹自己，係啦 Isaac 啦，同埋 Shirley 嘅，係啦，好。
嗱，容許我咧一開始介紹新書之前咧，俾大家認識一下我哋輔導心理學部先，係啦。咁咧輔導心理學部咧，其實係香港心理學會裏面其中一支專業分部嚟嘅，係啦。咁咧我哋咧其實喺2006年就成立啦，數下手指咧都20年㗎啦。咁所以我哋今年20歲，喺20歲嘅時候，我哋能夠出到呢本書嗱，其實呢本書咧真係我哋嘔心瀝血製作，我哋花咗好多心機、時間、心血喺裏面。我覺得佢真係我哋一個 baby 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咧都好希望藉住呢個機會介紹呢個 baby 俾大家知，係啦。咁介紹嘅同時咧，其實點樣講低谷自救心理學咧？其實係同我哋本身輔導心理學裏面一啲係核心嘅價值咧係非常之相關嘅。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咧其實係一個優勢為本，我哋好強調優勢為本咩嚟咧？其實就我哋好相信咧，每一個人嗱，包括一企喺度聽嘅每一位觀眾啦、朋友啦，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啲內在資源啦、能力啦、潛能啦，我哋好相信咧，我哋係每個人都會有嚇，而喺我哋好艱難、低谷、失敗嘅時候咧，都會幫到我哋咧係度過到同面對到嘅。咁呢個好緊要啦。咁第二個咧就係預防勝於治療啦。嗱，我哋咧心理學家嘛，治療就一定會做嘅，心理治療都係我哋咧係會做好多嘅功夫。但係我哋同時都好着重預防性工作嚇，即係我諗大家都想象到啦，即係我哋未有心理困擾之前，如果我哋能夠喺預防性工作上面把關多啲，咁其實都讓到我哋個心理嗰個福祉啦，我哋能夠提升啦，係啦。咁簡單講咗我哋一啲嘅概念啊、宗旨啦。喺邊度會見到輔導心理學家咧？你哋有冇見過輔導心理學家？冇啊！哇，今日在座4位就坐喺度啦嚇。其實我哋咧輔導心理學家都遍佈唔同嘅場合嘅，係啦。咁包括有機會喺幼稚園、小學、中學、大學嚇都會見到我哋嘅。咁唔單止嘅，咁有機會咧喺一啲社福機構啦，係一啲企業啦，甚至我哋有啲同事都會係私人執業嘅，係啦。咁因為我哋嘅工作咧，其實我哋係好關顧每一個香港市民大眾咧嘅身心靈健康嚇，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做好多預防性工作咧，我哋會遍佈喺唔同年齡層啦、唔同場合之下都有機會見到我哋嘅，係啦。咁我哋都好希望我哋嘅預防性工作上面咧，我哋做多啲，讓到每一位嘅心理健康可以關顧嘅，係啦。好啦，好簡單介紹咗我哋啦，咁講下呢本書先啦。點解我哋要特別咧講低谷啊、失敗啊？嗱，其實我哋喺輔導工作裏面咧，我哋都見到有好多個案帶來好多低谷、逆境、困難喺度嘅，係啦。咁而我哋都相信，唔止係我哋輔導室嘅個案啦，其實每一位包括我哋其實我哋自己都有我哋嘅挑戰、困難。咁但係咧，其實講成功經驗好易㗎喎，係啦。但係我哋就發覺咧，往往要講一啲失敗嘅經驗，其實好難甚至點樣開口講第一個我哋嘅一啲嘅傷痛咧，其實係好難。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咧，透過我哋呢一個書啦其實我哋都發掘咗咧，我哋揾咗15位嘉賓其實咧都講翻佢哋當中點樣面對佢哋嘅逆境、佢哋嘅挑戰、失敗原來佢哋都有好多力量咧，係靠自己咧行翻出嚟或者身邊亦都有啲資源可以幫到佢哋。我哋都好希望同大家分享，亦都想話俾大家聽，原來失敗人人都有㗎喎，必經㗎喎。咁我哋點做好咧？有啲咩心理錦囊可以同大家分享咧？都會喺晒本書裡面嘅。嗱，我買個關子先，唔好淨係聽我講啦。我又問下 Isaac 先啦。呢本書咧，其實咧佢係我哋幕後大功臣嚟嘅，佢係我哋嘅一個統籌人嚟嘅，花咗好多心機心血。咁不如又講多少少呢本書當初你嘅係啦，你嘅心路歷程俾大家聽下。好啊，唔該晒 Gigi。好各位讀者朋友大家好啊，我係袁振陽 Isaac， 都係一位註冊輔導心理學家啦。咁咧首先講翻即係 Gigi 俾咗好好嘅一個 introduction 我啦。嗱，其實幕後功臣咧 Gigi 都係嚟嘅。我哋呢本書咧，其實Gigi 頭先講得好好啊。我哋輔導心理學家真係都好想聚焦翻喺社會入邊，其實我哋覺得係失敗可以容許可以講嘅。即係我諗有一個好好嘅例子，呢幾日咪DSE 放榜啊嘛。你有冇見到新聞啊？傳媒啊，即係我哋睇社交媒體啊，全部都係宣揚緊啲咩啊？冇錯，有幾多個狀元啊，幾多個超級狀元啊，好少真係會聚焦講一啲比較我哋話唔係咁理想嘅情況。咁但係我哋覺得喺輔導室入邊，我哋真係成日聽好多咯。咁點解講 Gigi 都係一個幕後大功臣咧？其實我哋呢一本書咧嘅緣起咧係同一個電台節目有關嘅。
係啦，我哋嗰個電台節目入邊咧，都訪問咗有13位唔同社會階層嘅人士，有可能老師啦，有運動員啦，有一啲係有殘疾嘅運動員啦，亦都我哋係有教育家，有一啲係心理學家啊，即係我哋自己心理學家嘅同事，可能都會有佢哋自己失敗經歷㗎嘛。咁我哋訪問咗亦都係校長啊呢啲唔同人士，咁我哋訪問咗佢哋嘅故仔之後，我哋覺得咦好似就咁即係聽完呢啲故仔有啲嘥咗喎。我哋點樣能夠可以將佢哋嘅故仔入邊咁多正能量、咁多一啲有用嘅資源，可以再宣揚出去咧？咁我哋就開始同團隊有個構思，亦都要再次感謝萬里機構啦。即係我哋一齊去傾嘅時候，就發現呢啲咁嘅古仔，我哋真係可以寫成一本書。而我哋寫呢本書嘅時候，我哋再重新去諗點樣面向讀者，會令到讀者更加明白，即係當中呢啲失敗故事嘅一啲好值得我哋去學習啊，攞到嘅經驗係點咧？咁我哋所以我喺設計呢本書嘅內容嘅時候咧，我哋就重新諗過有3個篇章嘅，係啦。第一個篇章咧就係我哋講緊呢本書，我哋先探討下失敗先啊。我哋嘅文化入邊咧點樣去睇失敗呢件事嘅啊？我哋成日都會聽一啲好耳熟能詳嘅嘢，我記得Shirley 有份寫個開頭，陣間可以再 Shirley 分享下。失敗乃成功之母呢啲我哋成日聽啦，係咪啊？但其實喺我哋中國文化入邊，失敗呢一個字咧係好多意思上都係同可能我哋講一啲羞恥感啊，呢啲嘢係有關嘅。咁以至就係我哋華人文化點樣睇一啲情緒啦。我哋好通常講情緒，我哋都係喜怒不形於色啦。所以好多時將啲失敗經驗都係壓抑收埋嘅咁樣。咁所以我哋第一章咧，先用一啲好文化背景嘅角度理解咩失敗先。咁跟住咧，我哋再諗。呢度我哋頭先講咗訪問有13個古仔㗎嘛，我哋就再加多咗有2個額外嘅古仔放落去，咁我哋想再豐富啲俾讀者睇埋，真係唔同嘅階層人士，我哋訪問埋有演藝界啦，有導演啦，亦都有歌手演員啦，佢哋嘅古仔入邊點樣經歷面對失敗呢啲嘅情況，咁我哋第2章就係13個古仔嚟，咁我哋都好有心同團隊一齊傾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分咩係即係我哋講人生面對嘅失敗咧？其實我哋都再分咗下類嘅入邊係，譬如我哋講好通常而家我哋其實呢啲類別咧都係聽完啲故仔之後，我哋再分嘅即係有一類嘅失敗咧，就係可能講緊理想成就、自我探索上面嘅一啲挫敗感。即係我諗呢個都同我哋年輕人而家可能面對緊嘅一啲情況有關，即係近排 DSE 放榜都好，我哋嘅年輕人都係迷茫緊個前路係點樣行啦。呢度都睇到係佢哋可能喺探索自己嘅未來上邊係有一啲嘅即係挫敗感啦。另一啲咧，我哋就講緊可能喺創傷、失去同埋意義重建上面點樣睇到一啲挫敗感在當中入邊咧，佢哋點樣走出嚟嘅。第3類咧就係講緊一啲可能喺關係角色之中嘅一啲掙扎。咁我哋華人文化亦都好重視關係，所以喺呢啲嘅情況下咧，我哋都睇到即係有陣時喺關係上嘅一啲緊張，例如我哋可能講緊有一啲嘅嘉賓面對離婚啊，面對家庭嘅衝突啊，點樣走翻出嚟？呢啲都係我哋睇到嘅一啲好重點嘅類別咯。咁我哋做完呢一啲嘅分類講完之後咧，第3章咧就係我哋會講下喺呢本書入邊點樣俾到讀者一啲力量去自己幫自己。咁當中有一個好有趣嘅咧，就係我哋自己心理學家都會翻嚟坐低去傾。我哋聽咗咁多啲失敗嘅故事啦，一啲挫敗經歷啦，我哋有冇嘢學到咧？咁我哋自己都會分享翻，我哋點樣去聆聽同埋承載失敗。咁亦都係喺嗰個我哋亦都係喺呢本書入邊都俾咗啲嘅技巧讀者咧，讓佢哋明白我哋都可以點樣包容到、容讓到失敗，聆聽對方失敗。咁最後仲有啲自助嘅技巧嘅。咁所以希望呢本書即係我諗我哋特別係想俾一啲我諗我哋每一個人都好啱去睇呢一本書，因為失敗我哋就覺得點解我哋唔揾一啲好重大嘅失敗，可能真係講緊要面對可能好重大嘅
死亡啊，或者可能係面對好重大嘅一啲事故啊。我哋唔係想下下都係講家破人亡式嘅，我哋講失敗其實係日常大家都會經歷，所以我哋覺得呢本書咧好啱每一個人都去睇，而我哋希望呢本書咧成為一種陪伴嘅力量咯。係啦，咁所以講到呢度咧，我諗我又差唔多啦，我想交俾咧阿飄同埋 Shirley， 因為佢哋兩位咧都喺我哋其實幾位都有份一齊訪問去同埋寫作啦。咁我想訪問下 Shirley 同埋阿飄，當中有冇啲比較深刻難忘寫作呢本書嘅經驗？哇！頭先你介紹嗰陣時候咧，我即刻啲記憶記翻嚟。我哋由揾我哋嘅受訪者啦，選擇唔同嗰個失敗經歷啦、挫折經歷啦，去到最後尾我哋出咗呢本書咧，其實成個過程咧極度為難忘啦，以及對我哋嚟講，哇！即係學咗一啲嘢就係、我好記得有一啲嘅嘉賓。尤其是一位我就係講張慧敏女士啦，不如講話佢嗰個古仔咧係好令我深刻，亦都係令我覺得完成咗呢一個嘅書之後，我覺得我學多咗乜嘢叫失敗，唔同人對於失敗嗰個嘅諗法啦、體會原來都好唔同。例如啦，張女士佢個古仔係講緊佢失敗係講緊遺憾，佢嘅遺憾係嚟自於佢嘅媽媽同佢嘅關係。然後佢哋嘅關係絕對唔係一個好溫暖啊、好有愛嘅母女關係，而係多咗一種嬲啊、恨啊喺入邊。然後一路去到大個，去到結埋婚啊，佢發現一件事就係、佢都仍然係好嬲嘅。佢甚至有講過一件事係如果有一日媽媽離世，我都唔會為佢喊，唔會滴一滴眼淚。但事實係乜嘢咧？事實就係、媽媽離世嗰晚，佢泣不成聲，佢喊咗好多。佢喊一路諗嗰陣時，佢發現一件事就係、我過去原來有啲嘢我放低咗，我想同媽咪再講翻一句説話，原來冇機會啦，再去面對翻佢媽媽都冇機會啦。我好記得入邊有一句話好令我觸動，好有共鳴嘅係，好有感覺就係講話媽咪。點解我當初唔能夠同你講話 OK 㗎？過往係你曾經傷害過我，但係 OK， 不如我哋重新再愛啦。我感到嗰個感覺係已經冇機會，已經失去咗嗰種遺憾，就喺度嚟啦。我聽到嗰個位，我開得到呢個位置嗰陣時，我有一種感覺係我都曾經有一啲遺憾。而我未必係經歷緊張女士本身嘅經歷，而係嗰種遺憾，原來人人都會有一種感覺。有一個心理學嘅terms 叫做未竟事務，佢講緊嘅就係我哋原來面對遺憾，面對唔同嘅事情，我哋有種情緒喺度，我哋有啲事想完結，最後尾都唔係以我哋想要結束嘅方式完結。就好似一幅畫作、一個文章，冇結論、冇完、冇結局、冇句號一樣。喺呢個位置想帶出咩咧？其實我哋都希望讀者們睇呢本書嘅時候，唔係話我一定係咪經歷緊呢件事咧？係唔係有一模一樣嘅經歷咧？而係喺當中聽完故仔、睇完故仔之後，可能會有嗰一種嘅感受、嗰種感覺。咁究竟當中嘅主角係點樣去面對呢？喺張女士呢一個故仔裏面，咁我講一個啦，因為佢有幾個面對方式，其中一個面對方式，佢係講明佢想接受、面對、再放下遺憾，係佢喺呢一度嘅顯示俾我哋睇嘅一個復原力量，亦都係我哋想帶俾各位讀者睇到嘅，原來唔同人佢有一種嘅解決方式，而我哋睇到嗰時，我哋又係唔係能夠用同一個方法咧？用一個方法去面對我哋自己嘅遺憾咧？我覺得有一個位咧，我非常之欣賞咧，所有嘅讀者，包括張女士同埋其他嗰15位受訪者，佢哋有一樣嘢係，我覺得佢哋好勇敢，佢勇敢在佢哋會去接納，佢好勇敢咁接納。
好勇敢面對，好勇敢放下之後，仲會分享俾我哋聽，仲俾我哋寫成書俾大家。我相信，因為每一個受訪者都同我哋作者一樣，係我哋好希望呢個故事會帶俾人哋一啲啟發、一啲嘅共鳴感、一啲觸動。我記得入邊其中一個心理小錦囊，我哋都寫咗俾大家嘅，就係點樣將呢個經歷叫做轉化成智慧，講俾大家聽咧。用喺我哋生活之中咧，就係我哋可以諗下，我哋過往會唔會有一啲事情係我哋經歷咗失敗，然後我哋想有啲反思之後，都想講俾我哋嘅身邊人聽咧。OK， 所以咧，我哋希望咧，我哋嘅讀者睇完，如果你係經歷緊一啲嘅挫折嘅時候，睇完可能會有一個共鳴感、觸動感，亦多啲啟發喺你嘅生活之中。如果你經歷過挫折嘅話，都期望睇完呢本書，原來我自己回望我自己嘅挫折、自己嘅失敗經歷，原來都有啲嘢學到，有啲嘢係我攞到喺手，然後面對未來嘅挑戰。不如我都交俾Shelly 去講下。好啊 ，thank you 阿飄。咁多位現場嘅讀者同埋 online 嘅讀者，你哋好，我係 Shelly 黃嘉瑩，亦都係呢本書嘅其中一位作者之一。我覺得一路寫呢本書最大嘅共鳴係睇翻呢個社會發生緊咩事。大家我哋講亞洲人嗰個競爭力好好噶嘛，好犀利噶嘛。而社會上面咧，亦都係好中意講成功。有啲人都會問失敗有咩好寫啊？講點成功好過啦，成功嗰啲書好好賣嘅喎。咁我哋就會覺得唔係啊，失敗都好緊要嘅，因為每個人經歷成功之前咧，佢哋必然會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失敗。而呢啲嘅失敗咧，其實冇乜人會講。你哋經歷失敗嘅時候係點自處嘅咧？點樣去同負面情緒共處？點樣去消化你嘅失敗？點樣由低谷爬翻起身？點樣先至去慢慢成功咧？所以呢本書我哋唔係教人點樣成功，而係喺低谷入邊咧，點樣同自己相處？點樣去慢慢接納我哋經歷過每一個嘅失望啊、遺憾啊、自責啊，係好沉重嘅呢本書。所以我哋亦都想咧，用一個沉重得嚟亦有辦法嘅路向，去讓大家知道其實低谷每人都會有，而且咧，唔係一啲家破人亡式好嚴重嘅，我要破產啦！我身邊嘅人冇晒啦，我得翻一個先至叫做失敗。其實唔係，入邊咧，我哋有運動員啦，有導演啦，有歌手啦，佢哋分享嗰啲失敗咧，人人都會經歷過㗎。例如比賽輸咗啦，例如婚姻失敗啦，其實呢啲故事喺社會度全部都存在過，大家都經歷過。而係有陣時佢哋點算咧？佢哋真係會自己一個人匿埋過，冇人陪伴。我哋都好希望咧，喺呢本書亦都成為大家喺低谷嘅時候其中一個陪伴。當你覺得真係唔想揾人傾嘅時候咧，睇書啊！有啲人都會分享，其實佢哋有睇書啊，自己去消化。有啲當然經過啲當頭棒喝式嘅經歷啦，因為佢哋身邊嘅家人成為佢哋好重要嘅支柱。有一啲係透過佢哋嘅興趣啦，重拾翻佢哋嘅價值啦。咁佢哋去慢慢爬翻起身，咁所以喺15個故事、15個低谷入邊咧，我哋又學到啲嘢。原來經歷低谷係有共通點嘅，係有方法嘅。當然共通點就係我哋嘅情緒啦，我哋好失望啦，甚至絕望啦對呢個世界。而佢哋亦都會喺個思維度，哇，好打晒交咁樣咧，好自責啊，好怪自己啊。跟住慢慢咧，佢哋適應咗，原來情緒唔係咁可怕嘅，其實係可以接納自己嘅。慢慢重拾翻個生活節奏，會同屋企人分享，會同身邊嘅人分享啊，做翻一啲咧好好照顧自己嘅練習嘅時候咧，其實係會爬翻得起身嘅。甚至咧有一啲知名嘅導演啊，佢甚至會將佢嘅經歷咧嚟到分享，去幫助其他人。原來呢一個都係一個自救嘅方法，所以我哋覺得原來失敗真係一啲都唔可怕，低谷唔可怕，我哋係有方法有辦法去慢慢幫自己爬翻起身。我覺得呢個係我哋最大得着咯。同時有冇其他分享補充？聽完我哋好感觸，又想分享翻。
其實一路講都有好多片段浮現翻出嚟。我諗頭先 Shirley 講一點好緊要，尤其是我哋好多嘉賓都一樣係講翻有個共通點，就係個時間。我哋今日咧裏面嘅書裏面咧有好幾位作者都講話，其實有幾位嘉賓都分享。其實我喺10年8年後咧，我都仲係行緊呢個低谷，上咗少少，未行完，復原當中。但係有多份勇氣去講，而係沉澱咗、消化咗10年8載嚇。咁所以我諗咧，我哋呢本書確實係好合適，大家喺唔同階段時候睇都係可以嘅嚇。我哋依家正喺個低谷上面，我哋不妨可以去睇下本書，睇下當時我哋嘅嘉賓係點樣經歷。如果我哋上緊呢個低谷嘅，我哋又可以睇下點樣繼續幫我哋去提升，去行過呢個低谷。而未行低谷嘅，依家你階段幾好嘅，狀態唔錯嘅，又可以做定啲預防性嘅工作嚇。點樣可以咧去趁我哋未落低谷，知道點樣有咩方法幫到我哋？咁我覺得呢本書係啦，唔同階段嘅時候我哋都可以睇咯。其實咧，我哋有預咗少少時間咧，俾大家問問題嘅。現場觀眾也好啦，線上嘅讀者也好啦。假如你哋有問題咧，歡迎隨時提出。如果唔係咧，我哋會繼續分享下我哋喺本書度我哋學到嘅嘢啦，或者有啲方法啊，我哋覺得好有用可以分享。阿 Sir 會唔會都想分享？好啊，係。係啦，歡迎讀者有問題都隨時問我哋啦。我諗我哋即係其中有一啲即係正如 Gigi 講咧，即係我哋講緊訪問嘅受訪者咧，佢哋都有講經歷緊失敗嘅時候，其實係一段幾漫長同埋孤獨嘅時間嚟嘅。特別有一啲嘅即係。我哋睇呢本書有一個，或者我哋製作呢本書嘅時候，接受唔同我哋訪問咗唔同嘅嘉賓，有一啲現象都幾有趣，就係我哋首先唔想第一就係去嘗試去病態化睇每一個經歷過失敗嘅人先，係啦，因為每一個失敗嘅經歷嘅反應係會有唔同嘅。但係我哋有留意到咧，有啲人經歷失敗嘅時候，個情緒反應係會比較。所謂即係會比較嚴重啲、低沉一啲嘅，但係亦都有一啲嘅受訪者其實係相對地係都會有一啲時間係有啲掙扎，但係唔算係太唔舒服嘅。我哋睇到其中一樣嘢好重要，就係佢哋有冇一啲身邊有冇啲資源啊？社會我哋通常心理學上面叫呢啲有啲社會資源 social support 啦，就係如果有一啲佢哋願意都揾到身邊嘅人去做傾訴啦，去支援佢哋啦。其實佢哋有焦慮症、抑鬱症嘅比率咧，我哋睇到一啲心理學嘅研究都指出，其實相對係會少好多嘅。咁所以呢一本書另一個我哋好想俾大眾一個嘅訊息咧，頭先講緊除咗自己用之外，係啦，我諗大家亦都可以去睇咗一啲技巧咧，嘗試去聆聽、學習點樣去聆聽你身邊嘅人同你去講失敗嘅經驗。呢本書我諗另一個用途，我哋都希望可以做到一啲公眾教育啦、預防性嘅一啲嘅工作。咁朋友你自己睇完之後，有陣時真係我哋都難免會有朋友同你想分享一啲自己失敗啊、挫敗咁嘅經驗嘅。咁我哋成日做心理學教育推廣，或者我哋平常喺大學講書嘅時候，成日都會講嘅。有一啲情況係最容易講得出嚟，就會令對方覺得好反感嘅，就係即係我哋有時網上都聽到難聽過粗口㗎嘛，會有啲情況就話當我好傷心、好挫敗同你講，然之後你叫佢點啊？唔好喊啦，唔好咁傷心啦，係咪？我哋話呢啲説話其實係提供唔到一個承載嘅不特止，仲會好似否定緊對方咧。喺經歷緊低谷嘅人，其實係真係會嘅比較辛苦。咁所以我哋呢本書入邊係真係有啲自助，亦都係提供咗好多一啲係當中我哋睇到啲比較相對地快啲走翻出嚟嘅朋友咧，都真係身邊有一啲可信賴、可以聆聽嘅人，係幫到佢哋好多咯。所以我哋都有呢一個諗法，係俾公眾亦都可以多一份關心理解你身邊嘅人。我醒起，你而家我講咧，我醒起有個故事都幾深刻，因為有個學者係我諗真係數一數二好成功嘅學者嚟，而錢又揾得多啦，地位又高啦，然後佢經歷嘅挫敗係喺個競爭入邊好辛苦，佢選擇要退出，其實係好困難嘅。你喺成功嘅時候你要退出，因為你要照顧好自己。咁佢身邊嘅人當然就
唔會話喂，你唔好啦，咁多錢你唔好走啦，梗係堅持落去啦。呢啲説話其實好平常，一定會有人會咁樣講，因為好難放棄噶嘛，成功係。調翻轉咧，佢個身邊嘅佢嘅老婆啊，係問咗佢靈魂拷問嘅問題，其實邊一樣嘢你會開心啲？所以係我哋有陣時去照顧好自己開心，乜嘢係真正令我哋人生有幸福咧？先至係我哋最終究嘅選擇。咁當然啦，我覺得多個嘉賓咧，最後亦都選擇去放棄，去追尋佢自己真正愉快嘅幸福。所以我覺得有陣時急流勇退，中間嗰個糾結咧，其實係可以好辛苦，而係不足為外人道咯。咁所以亦都好推介俾大家咧，喺呢15個故事入邊，大家都可以分享一下佢哋嘅經歷，喺當中度揾一啲啟發。好，仲有冇？有冇其他問題啊？現場請朋友係好啊，歡迎你啊！係，大家好。我有一個少少嘅問題，因為呢本書叫《低谷自救心理學》嘛，但係我就諗，可能好多人佢喺低谷裏邊係已經冇力自救咯。咁你哋又會點樣睇呢啲嘅情況咧？非常好啊！呢位讀者朋友嘅提問啊，係咁樣。我先講，可能同時再補充啦，係我諗真係我哋講面對一啲負面嘅情緒，面對失敗咧，係需要有個力量嘅。但係我覺得喺呢個力量之前咧，我自己嘅睇法就係都聽咗好多受訪者嘅故事，包括咗我比較深刻，其中一位就係歌手葉巧琳。佢同我哋分享嘅故事咧，係佢喺短時間之內會經歷佢2隻愛貓嘅離世，仲有爸爸嘅離世，係啦。佢點樣走出嚟咧？就係佢有個空間俾自己去抒發自己嘅情緒。所以喺有力量走出嚟之前咧，我先覺得係要有個空間去俾一啲負面情緒同自己相處先。覺察到啲情緒，可能同到身邊人傾訴。慢慢先係當中再揾翻一啲走出嚟嘅力量，我覺得唔使太急，要逼自己好短時間之內要走出嚟。我又問下幾位心理學家喺呢個空間度，你會點做嘅？你會做啲乜嘢？係揾人陪啊，定係自己自處，定係會做啲咩嘅咧？你哋我自己啊，我就一定揾人陪嘅，係啦，因為咧係啦，即係當我係喺一個低谷嘅時候，其實我覺得自己都會迷失啦，我會對自己冇信心啦，我會對自己嘅諗法啊、決定啦，我會充滿懷疑嘅。呢個時候我好需要一把外在嘅聲音提一提翻我，拉一拉翻我。頭先咧，Jenny 同 Asa 分享嘅時候，都令我諗起一個嘉賓分享。當我喺低谷嘅時候，我本來係140磅，我暴跌到剩翻100磅，我自己照鏡都唔知，但係就係身邊嘅人提一提翻我。喂，你瘦咗好多喎，你有冇咩事啊？就係呢一下提醒，拉翻我翻嚟要照顧自己所以我咧就係要透過外界嘅提醒嘅。我就啱啱相反啦，我就需要係自己獨處嘅時間。我會覺得獨處嘅時候嗰種自己諗翻自己個心情啦，去覺察翻自己個身體究竟發生啲咩事啦，處理我哋自己情緒先，再處理事情啦。呢個就係我嘅做法喺低谷之中。好，咁我哋即係都希望我哋啱啱講嘅小貼士幫到現場朋友啦，同埋聽眾朋友啦。咁我哋再次多謝萬里機構啦，同埋一本讀書會嘅邀請，多謝晒。多謝幾位講者，都多謝我哋直播間嘅朋友，拜拜。大家好多人啊！係啊，例如嘅，完之後咁多人，多謝晒你哋請啊！我哋可唔可以反過嚟？係啊，我哋認真，我哋可唔可以咁樣影張相？我哋幫你哋影，你有啲趁啲人未走啊嘛，係我哋好似幾多人。